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日常生活嘅頻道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玩呢個都市線自由駕駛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都會有翻我哋嘅朋友 Nathan 啊，打翻個招呼先。哎呀，咁細聲。Hello，大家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搭佢嘅車啦，嚟問佢停車準唔準啦。因為我個頻道咧未見過有佢揸車嘅，咁所以咧就俾佢示範一下啦。我應該停車好準嘅，我一陣到咗。係啊，陣間俾大家實操一波。我停車應該係好準嘅，一陣到咗調景嶺站停完之後先話俾大家聽點解。係啦。係啦。片尾有花絮啊，去到最尾唔好碌走。係啊，冇錯。最尾唔好碌走，因為最尾有片尾花。最尾有花絮，最尾有花絮，唔好碌走啊！記得。好似太慢，不過都照樣停到，只要停準就得㗎啦。正常市區線都係咁慢嘅，正常都市計劃都係去到呢度就好慢嘅。而家有啲人就掛 B3減㗎啦，掛 B3，然之後就掛 B1減嘅。成日停咪有少少，不過都可以接受嘅。都可以接受，同你呢啲冇乜關係嘅。都市線都還可以接受嘅。嗰啲啱啱我哋幕門係我開咗門卡咗，突然間瞬間彈開嘅。咁有個司機就會依家。係啊，因為咧，我而家去同大家指示啦，因為咧，其實我係都市線計劃嘅一名嘅揸車嘅司機啊，所以我停車應該停咁準啦。係啦。係啦，咁你而家咧就會扮一扮玩門嘅，咁就係大家咧，即係將唔好示範會俾人檢控嘅，咁啊希望大家唔好試啦。唔係希望我簡直唔好試啊！我再次提醒一下各位觀眾，千祈唔好玩門啊！會俾人檢控，甚至坐監添㗎嚇。同埋我唔太記得啦，啱啱唔記得咗，應該係冇話俾觀眾話，我點解會停咁準？因為咧，我係真實嘅都市線計劃嗰個一名在線嘅司機啦。係啦，佢真係一個司機嚟嘅，片尾花絮都有呢一個嘅。係啦，嗰次啫，都市線計劃咧唔會咁早開，所以咧佢都市線呢條咧會壓啲先拍嘅。夾死啊！陣間。我覺得 A363。我覺得呢個咧冇都市線計劃咁好，因為始終呢個咧係咧都市線計劃，你閂咗門之後咧可以冇人駕駛得呢個有門，而家呢個係逼你翻位。佢呢個一定要人手駕駛。係啦，但係佢就係咁係啊！呢個一定要坐喺度嗰個駕駛位，你唔可以坐其他地方㗎，好傳動你喎，除非你坐喺乘客位。嗱，咁如果你想睇 Nathan 揸都市線計劃嗰個停車片嘅話咧，就喺下面點超過5個 like， 同埋喺下面留言。如果超過3個留言同埋5個 like 嘅話咧，我今晚就會出一條片係關於 Nathan 嘅都市線計劃停車片。係啦，因為我嗰邊唔方便錄，因為我嗰邊都市線計劃好多嘢都唔可以泄露嘅。所以咧，佢嗰邊可能，如果佢自己一個拍嘅話，佢可能會有啲黑色方塊遮住咗嘅，係啦。係啊。因為咧，之前有個鐵路迷就係因為透露咗呢啲嘢，所以俾人炒魷魚啊。係咯，我之前有條片都係錄關於都市線，我都係攞黑色方塊遮住咗。
係啊。你似乜嘢？成日都係咁，咁你影嗰啲相我哋已經喺油塘啦。各位觀眾，我強調多一次，我啱啱減速咁快，我冇急剎，係要聽到請緊握手先有急剎嘅，先係急剎。我就算停，我就算減得幾快，我冇到 EB 就唔係急剎，我到咗 EB 先係急剎。我請緊握手先會係試急剎。往香港或寶林嘅乘客，咁其實你可以入嚟駕駛室睇下，俾觀眾睇下咩樣嘅。係啦，俾觀眾睇下喺都市線駕駛室咧，你可能都見過啦，可能睇得唔好慣，所以但我都係作為一個 YouTuber 都係要入嚟望下嘅，係啦。你可以入去睇下嘅，但係佢唔係最新嘅資訊，我都市線駕駛資訊。首先啦，就一張司機嘅位啦。呢就一個面板啦，有英文，同埋咧係唔會撳到嘅，同埋一個副駕駛嘅位啦。坐唔到嘅。C 窗係冇坐到，但係 Q 窗嘅話，你哋可以試坐下 C 窗。Q 窗嘅話可以坐 Q 窗嘅話，你哋可以坐，但係得司機可以坐嘅呢個位。係啦，呢個得司機坐嘅呢個我唔可以坐啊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咁啦。但係都市線就話仲真嘅，個玻璃就直情，通常大家坐駕駛會都有發現嘅，玻璃係有少少點講咧，就係風累積就耐少少。咁同埋咧，啱啱你哋可能會隱約聽到嗰個列車稍為延遲嘅，咁係因為咧佢買咗嗰個更多廣播，所以就會有呢個音效啦。係啊，我仲有呢個啊。邊個啊？係啦，佢就更多廣播啦。其實咧，我都有更多廣播嘅，陣間片尾花絮唔好碌走，我會俾大家展示下，我都有買。走得啦，司機，走得啦，司機。好，收到。冇錯。嗱，因為呢個唔係都市線計劃，所以咧呢啲嘢係可以透露出嚟嘅。係啊，但係都市線啲計劃就真係唔透露得出嚟。但係即係都市線計劃嘅話咧，就真係呢啲嘢啫，真係要揾啲嘢遮住啦。如果你遮唔住嘅話，就唔好拍啦，因為咧，你可能好辛苦。可能申請咗成1年嘅都市線，跟住咧第二日咧炒魷魚，你個又心裏非常之難受嘅。唔係啊，佢係直情永久唔俾加入嘅添啊，好嚴重㗎。唔係，佢可能會 ban 你100幾日，唔俾你入呢個遊戲，可能我唔肯定。我聽人哋講咯，但係我唔肯定咯。我聽都市線司機，喂，我聽人哋咁講，咪司機嘅講嘅，我聽啲我聽紅紅伯伯咁講嘅咯。係咯，咁呢度咧油塘站咧一定要減到50以內啦，唔係你會俾人扣分。呢個藍田嚟喎，唔係油塘。sorry，藍田係。油塘，啱啱先過完油塘，連咗2個油塘啊，油塘東、油塘西喎。但係我想話就係咧。我試過啦，油麻地極速之旅咧，就差唔多需要24分鐘揸完，差唔多半個鐘。咁呢度咧就司機玩門地點。司機玩門熱點嚟呢度。呢度。但係都市線啲司機咧就唔會，都市線架啲司機唔會咁玩啦。但係咧呢度啲司機咧就會咁玩嘅。你企一企出去咧，你企一企去頭嗰度啊！我表演俾觀眾睇啊！呢個我唔係惡意玩㗎，我正常嚟講唔會玩㗎。啲都市線司機咁玩。示範啫。喂？睇到未？咩事啊？個窿有個窿喺度噶嘛？嘅空氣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又要重現啟德
啟德站嗰一次咧夾空氣啊 out train。唔係啟德喎。係啟德。口誤，sorry。不過係屯馬線啟德站其實都夾公嘅啫嘛，我都冇係冇翻㗎。應該好翻啦，應該剩翻。你入唔入到去啊？邊個啊？我架車入邊啦，你入唔入到啊？即係邊個裡面？我車廂啊，駕駛門啊？唔係車廂都有問題，因為我驚個門壞咗。得㗎，入到啊，一定。好啦，準備走啦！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。玩門請勿得啦，模擬場景請勿模仿。哇！刮 P4 走人。準備出觀塘站啦！出露天啊！哇！兩黑色嘅話係咩事啊？其實我哋拍攝嘅時間係6點幾啊！我哋個天已經係黑晒㗎啦。係啊，所以遊戲都跟住就黑晒咯。都黑晒啦，所以咧就未必有朝早片啊！最近因為冇時間拍，亦都係要拍到夜晚拍，星期6日咯。同埋我預告咧，星期5或者星期6可能會拍一條有軌佛山有軌電車閂門或者開門，唔係閂門片段或者開門片段都有，應該都有各有一條嘅。好啦，然之後提前預報添啊！我以寶林為尾站。好稱職。播錯廣播，本身你車唔會去寶林嘅，播錯廣播。去寶林，依家你嗰度係寶林定係黃埔啊？真係唔明嘅。但係而家都市線咧，上次出現咗一次嚴重事故。哇嚇！事啊？咩事咩啊？啊？哇嚇！咩啊？我睇。嚇！知唔知？你第二家係咪移咗位啊？你第一講咩事啊？喂！唔係㗎，我閂門俾你睇就知㗎，你過嚟呢度門啦，我閂門俾你睇就知㗎，你過嚟呢度門啦，我閂門俾你睇你就知㗎啦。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。我閂門俾你睇就知㗎嘛，你上車上咩？落車先，唔好入掉頭腦鬼，好啦，閂門我都聽你就知咩事啊。我知啊，其實我哋係對準㗎嘛。我知啊。但係呢邊係唔準，呢邊差咗成個半個門咁滯。然後我答。因為唔係啊，都市設施都係咁㗎，尤其是係觀塘牛頭角、九龍灣係咁㗎，都市設施都係露天段。係啊，所買啊，冚家村嗰啲閘門都係咁嘅。總之逢閘門就係啦，總之。係啦，逢閘門頭一對閘就係咁㗎啦。不過我搞明咧，真實啲司機又唔會停嘅呢個喎。同埋啲 M 村咧，係咪嗰啲 M 村咧又唔會歪嘅喎，又啱啱好對得準嘅喎，同呢條線係得 C 村同埋 Q 村係會出問題嘅啫喎。咩原理咧？個位置咧，個邏輯去咗邊啊？個邏輯係咪俾你食咗啊？唔知。我咩事？點解有片？點解啊？爹仔有個廣播嘅，啱啱聽到好似。哦，正常嘅，測試廣播。OK，測試完。成日可以轉成將軍澳線係咪？啱啱播緊。唔係啊，冇翻你車以條件令為尾站。咁係因為我回程咗車係以條件令為尾站啦。我冇講錯啊！係啦，我哋依家咧已經有另外一架 C 村喺呢邊等啦。上面唔知點解會有個人喺度啦，不過唔關我事啦。嗰個人係主辦方擺，不過我唔知邊個擺嗰度夜晚係咪喺裏面嚇人嘅咧嚇？前往調景嶺的列車即將到到啦！來回到啦。下車。其實我話俾大家一個缺點啦，
佢呢個遊戲個觀塘站咧係彎㗎，係彎㗎，你望下係彎㗎，其實係。多數都係彎㗎。前往油塘。咁之前地鐵話嗰啲東鐵線話係彎，點裝閘門啊？喂，彎嘅我都裝到啦，何況係東鐵線啦，仲唔裝？我停得咁準啦，係咪？好準㗎呢邊，但係咧但係你望下後面先，奇怪問我佢哋觀眾可能可能唔係講乜嘢。可能觀眾可能 CPU 已經燒咗，已經頭緊冇緊煙，出緊煙。佢對唔準㗎，佢打卡對準咗，但係打卡對門又對唔準係啦喎。對唔準嘅。你咧？這是什麼原理啊？呢個咩原理嚟嘅？你覺得？調景嶺為尾站，調景右嶺北角各站嘅乘客，請喺將軍澳站轉乘。後邊嗰段唔好聽啊！班列車的終點站是上聽冇咩車調景嶺啊！前往油塘到北角各站的乘客，請在將軍澳站。點解話呢個廣播啊？佢有冇咁多廣播？唔係啊！呢個廣播，因為燒窗咧係啊，又有試過，有限定期間喺將軍澳線服務過，所以佢有呢個廣播。係啦。不過如果你喺將軍澳線喺呢個東鐵線計，無論東鐵線計劃又好啊，但係呢個東鐵線都好，一定要睇清楚個牌係去邊度，燒窗唔會打頭牌。係啦。不過上次東鐵線有個司機咧，嗰陣時油麻地站整好啊，但未通車咧，佢唔知塞咗去何文田點解？紅白白都有報道過嘅。係啦，大家可以追蹤佢個頻道啊。電視就已經公開咗啦，所以我而家可以講啦。未公開嗰啲我唔會講咁放心。係啦，大家都可以訂下我啦。最近訂閱數唔點增加，希望大家可以增加下訂閱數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遊戲咧又好矛盾嘅喎。我架車停喺度啦，我對面嗰個先穿路話紅燈喎，但係對面嗰個月台係冇事嘅喎，冇車停嘅喎。係咪啊？我對面嗰個先穿咩事啊？係第二位喎，移位啊，仲要係。係啊，個車身黐埋一嚿，我睇到個車身黐埋一嚿好似。突然間爆炸。唔係，我想話就係咧，之前紅白白咧話嗰架咧高鐵嗰架私春咧，其實係我揸。我飆車嘅。但不過係嗰個遊戲主管，嗰個主管話，嗰個當值主管話可以飆車咯。不過當值主管咧，我有個名。淨係可以得個院，淨係得個主管嘅院佢先至可以咁飆到300幾。其實想講咧，我懷疑咧佢個速度表係假嘅，其實我懷疑得100幾嘅其實。唔係嘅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不斷咁樣，我係唔可以講啦，咁即係我係同紅爸爸係有講過，我而家時速幾多嘅啫，後就錄完影片之後咧，我喺嗰度錄個影片啦，紅爸爸大家知都係司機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但係你如果你有訂閱佢個頻道嘅話咧，你應該知佢係司機嚟嘅。係啊，咁然之後就係咧，我咧就我錄完片啦，佢都喺車度錄完片之後咧，我事後咧就俾我揸緊車嗰個影片佢啦，然之後佢就配嗰個時速落去咯。係啦。請問靠近嗰個時速係真㗎，個時速係真㗎，唔係假㗎。
係啦，個時速係真㗎，唔係假㗎，唔好亂嚟㗎，係真㗎。不過係有偏差大概3公里咯，就係、可能有時候我飄咗多3公里，佢可能會少3公里；有時少3公里可能會多3公里，不過係爭少少啦。冇辦法，因為嗰陣時加速實在太快啦，你啲盤都好似冇咁快。依家喺去油塘啦。唔好意思，飲啖水先。OK。我可唔可以飛站？飛緊。啊死啦！上唔切啦！死啦！冇嘢上得切嘅。我冇拉急晒啦，但係上得切。我冇拉急晒，但係都上得切㗎。嗯。因為咧，因為佢喺度 B7 嘅緊急剎車。啊！點解你點知嘅？好明顯咁急剎，好明顯做唔過請教緊請緊啦扶手，好明顯係 B7 啦，最近係佢㗎啦。我掛邊度都剎到㗎啱啱。好勁啊！剎車能力好勁啊！各位乘客突發事故，本班車嘅廣播壞咗。玩廣播啊！唔係架車壞咗。本班由於下一月入油塘。魷魚啊！請勿靠近幕門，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，請勿靠近車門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各位乘客廣播回復正常。玩嘢啊！你啱啱聽到咩啊？你啱啱聽到咩啊？我成日係諗播緊請勿靠近車門，清咁樣。做咩？晴晴嚟㗎係嘛？晴天係嘛？嚇名嚟㗎係嘛？好作歌喎！晴。如果100公里嘅站我掛 B7會點嘅？轉乘將軍路線往唔係調景嶺站咧，我就可能表演下啦，油麻地通車嗰一日嗰個司機點樣揸車嘅。佢咧一入到去調景嶺站咧，回程一入調景嶺站咧，佢就掛急剎啦，我唔知點解啦。我見到佢嗰陣時嘅時速係110幾，然之後咧佢就調景嶺站即刻掛剎車咯，即刻掛 EB，然之後請緊握扶手咯。嗰日嘅狀況就請各位觀眾睇啦，我就唔會講嘢㗎啦，請各位觀眾慢慢欣賞精彩片段。精彩片段記得睇下各位觀眾冇 skip 啊！不過係咯，嗰日咧個狀況就係咁，但係我就嚟入站啦 OK。嗰日嘅狀況就係咁。係啦。我咧就唔講住嘢先啦，因為我最尾停咗站先同大家分析係點嘅啦。我分析過㗎，應該大多數都係咁㗎啦。係啦。請緊握扶手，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調景嶺，呢個係觀塘線嘅尾站。多謝乘搭港鐵。啱啱嗰個你係咪撳 EB 㗎？啱啱嗰個。請緊握扶手。又請緊握扶手喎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唔係啊，模擬過一日我模擬過一日啊嘛。The handrail。嗱，咁我停低咗啦，咁我開門啦，好，咁落車啦。咁咧，我分析嘅狀況就係咁啦。佢100幾入站，啱
發現對門啊，過一半台啦，哇死我搞唔切速度啦，掛 E.B. 啦，而家咧見我掛咗2次 E.B. 啦，係咪啊？嗯。然之後咧，我可能係接咁快嘅 E.B. 然之後再加速喎，加咗速之後咧，然之後佢哇死係上次啊，再加 E.B. 然之後停低之後再掛 P1，然之後停，然之後再慢慢減翻速，我分析就係可能係咁啊。可能係咁啫。可能啦，唔好信，唔係必準。不過嗰一日唔係我揸頭班車咧，本班列車暫停。因為咧頭班車咧嗰個閃燈路線圖咧係不斷咁樣話去黃埔一個 C 村，然之後咧，然之後後來收翻好啦，我嗰個 Q 村就冇事嘅。請勿靠近。好啦，走啦。我坐邊度啦？我唔想跟住落車走喎。唔知咧。我知啊，你跟我嚟啊！你跟我嚟啊！係啊，同埋咧，我個 iPad 咧，而家冇乜電啊，可以，所以唔該盡快咯。iPad 就我而家等10%。唔係你貼喺呢度啊！你個人貼喺呢度啊！我教你點樣影列車走啊！你個人貼喺呢度啊！係啦，然之後我就揸車走好冇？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。唔係啊！你咁樣貼喎，你咁樣有角度啊！啱啊！你個角度有角度啱嘅。三毛佬，走啊！準備走啊！走啦！呢一個。我片尾嘅更多廣播係我拍嘅，我有更多廣播。不過呢個都算一部分啦。呢個都算一部分啦。唔可以話100%，但呢個都可以話一部分。係一部分。走咗啦，好快咁走啦。OK， 我哋依家嚟到呢個花水嘅啦。OK， 係啦，咁依家就嚟到花水嘅環節，到咗 K 村嘅更多廣播。哇！調緊呢陣唐幕門夾風氣啊！夾風氣啊！下一站調景嶺。哇！咁勁㗎夾風氣啊！各位觀眾好快睇到㗎。景嶺，下一站調景嶺。下一站調景嶺。Next station。哇！調緊呢陣唐幕門話咗我翻唔翻啊？你喺邊度啊？你到咗未啊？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調景嶺站嘅唐幕門嘅風氣啊！花水環有節。 Q 咁熟嘅一個聲有 Q 聲嘅。唔係好盡啊！冇所謂啦，冇關係啦，因為對琴話咗咯。好啦，我玩完。咁以下嚟可以你可以播俾觀眾聽下啦。我就會過晒所有廣播嘅。第一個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。請小心月台空隙。請小心月台的空隙。請注意入閘後及車廂內嚴禁飲食。請緊握玩咩車門？本班列車暫停服務，乘客請盡量行入車廂中間。請勿站近車門通道。由於下一月台嘅列車上唔舒服。好聲呢個。本班列車以寶林為尾站，本班列車以康城為尾站，本班列車以調景嶺為。唔好意思，依家唔好意思，依家可能唔好清楚，因為上面有個，因為上面有 Q 鐘。本班列車的終點站是調景嶺，前往油塘到北角各站的乘客，請在將軍澳站
慣乘，乘客可以轉乘往坑口或保留嘅往坑口或。如果你覺得唔舒服，部分車門不會打開，本站有部分月台幕門不會打開。係啦，請使用其他車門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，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關門先啦，再講拜拜，會啊，哇，咩事啊？夾包皮㗎，變咗香腸係嘛？其實各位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